同你最親近。陽光早晨。好，嚟到星期二早上嘅10點鐘咧，真係好想同大家去諗下呢個問題。其實你喺過往嘅人生入邊咧，有冇試過俾一啲好傷痛嘅過去困擾住，你自己唔能夠釋懷，但又好想揾一個出路咧？係啊，所以今日請到嘅嘉賓呢，亦都會同我哋分享下呢。佢係一路呢係做咗好多嘅推動咁，同埋呢個節目呢，呢個活動呢，應該話係好有意義咁，亦都原來10年啦，今年係啊，雖然呢個活動呢就只限女士嘅，但係男士嘅參與可以同你嘅伴侶，你做柴可夫司機車佢去呢個活動都得噶嘛。好，我哋有請呢佢哋嘅主辦嘅代表啦，就係 Kella。Hello， 你好。Hello， 兩位樂希李婷小姐你好。早晨你好啊，黃麗明大師姐咧，我哋認識佢好耐啦。哇，唔好搬到咁高啊！師姐啫，師姐啫，你大我哋啲啲嘅。同我哋介紹下呢個你的美麗約會。好啊，今次好榮幸，亦都好開心啊，因為懷住呢一個好緊張、好開心嘅心情咧，迎接我哋呢一個活動第8次嘅聚會啦。正話你哋都提過話，係啊，我哋原來已經10歲大啦。哇，10年啦！所以其實，所以呢一個女性嘅約會咧，我諗男士都要即係多多支持嘅。咁同我哋講，一開始或者今年嚟講咧，你搞個活動已經嚟到10年，你首先我講下個感受先咯。好啊，就好似咧，你哋正話聽嗰首歌，我就喺度堅持同埋守住咯。呢樣真係好緊要啊！係啊，即係好特別㗎，即係呢一個女性嘅話題啦。咁即係對我自己身為女性啦，同埋即係人生嘅練歷啦，經過好多唔同嘅階段、唔同嘅身份，睇到好多嘢㗎。喺你身邊嘅人嘅女士裏面，你睇到佢哋發生好多嘢，但係好多時咧，我哋女士真係好捱得㗎。又好忍得啦，乜嘢咧都以其他人為先嘅，屋企人啊，睇邊個有需要就衝咗出去喎。好多時咧唔覺意咧，我哋會反而將自己嘅感受啦、自己嘅需要啦、自己嘅情緒咧壓到最低層次喎。所以好似正話樂希亦都提過啦，喺人生嘅裏面，我哋會唔會都遇過一啲唔係咁唔開心或者即係有啲嘢係影響咗我哋嘅，所以我哋今次嘅主題咧，第一樣咧就叫做真我解鎖啊。咁我哋嘅主題其實有3樣嘢喎。第一樣咧，我哋幫你 unlock 先，幫你解鎖，揾翻真正個你啊！我哋成日講嘅初心喎，其實唔單止初心啊，乜嘢影響到我哋嘅初心咧？就係真正嘅自己。呢個第一解鎖咯。第二，我哋解完之後點啊？我哋都會幫你咧，點樣可以飛高啲，成就蛻變。我哋希望咧，盼望能夠有一個改變啦。第3咧，我哋呢個最犀利啦，我哋會幫你啦嚇，同埋咧話俾你聽，你點樣可以展翅高飛，飛出去嘅，就係呢3個層次啊。係啊，講得好好啊！即係我覺得，即係大家都係有經歷嘅人，男士、女士都會。咁有時我哋嘅男士要對我哋更加即係一個支持啦，同埋我哋最重要就係今次你舉辦呢個活動咧，我會睇到係我哋叫做 Women Supporting Women 啊，大家互相嗰種嘅唔係一個競爭嘅，互相嘅理解同埋支持，呢個分享好重要啊！係啊，所以我諗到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好多時咪好中意圍爐嘅，係咪啊？係啊，幾個好朋友嘅一齊。而家咧，我就由細爐咧變成咩？變成一個大爐啊！係呢個係有幾多人啊？因為我知道已經搞咗咁多年啦，即係你會即係 expect 有，因為任何女士、任何年齡嘅女士都可以參加嘛。係㗎，我哋唔會問你幾多歲㗎，只要咧你識得聽廣東話咧，你就已經可以嚟㗎啦。咁我哋過去真係好感恩㗎，每次都 over 100人㗎呢聚會。哇，好多喎！係啊，不過我相信咧，我就話俾你聽，我唔會定任何一個 number 作為一個目標啊，反而好期望咧，真係揾到一個最適合嘅你嚟到參加。同埋大家亦都可以互相認識一下，識多啲嘅朋友，同埋彼此互相多啲嘅即係鼓勵啊嘛。係，咁又好想咧睇翻啦。嗱，你仲話講咗啦，已經搞到第10年嚇。咁啊，其實最早期有啲乜嘢觸動到你要去成立一個咁樣嘅聚會，等所有女士可以分享同埋甚至去蛻變啊？係啊，真係好好啊！多謝阿樂希你問翻我呢個10年之前嘅我係點啦嚇。咁我就覺得咧，即係對女性嘅話題咧，我一路都好有興趣嘅。我好中意從旁去觀察啦，睇下咧唔同年紀嘅女士佢哋遇到啲咩問題嘅。咁我覺得咧，我睇到呢啲困難啦，睇到呢啲需要，咁點咧？有時係自己咧，真係局中人咧，你自己喺當中咧，你都睇唔清㗎，你都唔可以幫自己拆局㗎喎。
咁好多時你真係咧要自己放出去啊！你要行前一步，睇下你周圍嘅人，或者同人哋傾下，一齊分享，一齊傾下偈嘅時候咧，你竟然喺嗰度揾到出路喎！於是乎咧，即係都係上帝嘅恩典啦，就俾我咧有咁嘅機會開始呢個聚會咯。咁之前咧，我哋就全部咧都喺38婦女節啦嗰個期間嘅星期六舉行嘅。咁而家咧就即係今年咧係我哋第8次舉行啦。我哋都好盼望咧，我哋能夠營造咧呢個嘅活動，咁俾各位嘅女士可以嚟到一齊真係傾下偈。好多嘅機會咧，我哋會分享嘅，真係就俾你傾偈。咁原來傾偈嘅裏面咧，你會講咗好多嘢出嚟嘅。你會發現咧，裏面好多共鳴啦，你可以有人同你一齊傾下傾下，你會覺得嗰個擔子輕鬆啲嘅噃。同埋我盼望你都能夠做到一個治療啦，一個互相治癒嗰嘅效果嘅。係一定會嘅，我覺得係即係透過書法啦，同埋即係我講書法自己嘅感受，講出自己嘅一啲嘅經歷咧，先能夠將一啲嘅事可能終於可以就釋懷嘅。咁同埋要揾到合適嘅人去傾啦，因為我覺得真係嗰個支持好緊要噶嘛，係咪？咁搞咗10年啦，黃麗明，你講下，即係每一次揾一啲嘉賓咧，都真係要花盡心思嘅。係㗎，我盼望有一年咧能夠揾到李萍小姐咯。我當你係一個邀請㗎啦，佢會乜睇啊？好啊，我哋有樂器做證。OK， 得我會同你去提醒佢，喂，下一年你好快啲幫阿黃麗明手啊！真係。OK， 好，講下今年嘅嘉賓啦。好嚇。咁其實我哋揾嘉賓嘅方向咧，真唔係話真係要一個好特別，有啲乜嘢好勁嘅人物。反而咧，我會睇到咧，佢能唔能夠切合到我哋嘅需要咯，即係佢能唔能夠好貼地嘅同我哋好同行嘅呢一樣嘢。咁我哋好開心喎！今年揾到個嘉賓咧，佢本身咧都好多經歷嘅人生嘅裏面，佢好中意唱歌喎，佢曾經咧參加過新秀嘅喎，你真係冇人知啊！咁佢而家咧又做咗個福音歌手喎，咁有個好好嘅專業嘅工作啦。佢竟然又放低咗喎！走去咧，又行過第二條跑道咧，走去讀神學做咗牧師喎。哇！咁跟住仲未完喎，咁即係咁嘅人生有唔同嘅經歷啦。佢近來呢幾年咧做咗個長期病患者。哎呀，咁去到而家咧，老實講，佢都可能咧係要繼續即係接受治療嘅，但佢都願意行出嚟喎，話俾大家聽咧，喂，我同你一樣嘅，人生都真係處處困難嘅，處處挑戰嘅，但我哋點樣喺嗰度解鎖啊 unlock 㗎，俾自己個機會去改變自己嘅人生。我覺得咧，你同人哋傾下偈嘅時候，你真係會揾到多啲嘢㗎。揾到邊一樣揾到多啲，揾到自己多啲嘅，呢個係我一個好大嘅心願。揾翻自己之後呢，你原來可以咧俾你定啲坐落嚟，揾到自己人生嘅方向。我跟住要點樣行呢？我點樣做呢？喺嗰度呢，我哋就期望你可以攞住呢啲嘢翻屋企嘅。聽起嚟講嘉賓咧，我覺得呢啲就係美麗嘅地方係在於，唔係個嘉賓話俾你聽，我點樣比起你係出眾，而係在於佢同我哋都一樣咁破碎。但係呢個破碎當中，我哋能夠揾到嗰個希望，能夠揾到個依靠，等我哋知道，就算係點樣唔掂嘅人生，都可以有一個光明嘅未來。呢個先至係個美麗嘅地方啊！係啊，好犀利啊！咁我哋今年嘅活動咧，同我哋以往一樣，係全日嘅9點至到4點。哇！全日喎，係咯，咁有啲，我諗呢個真係有別於真係城中啦。我諗女士嘅活動有好多啦，但係竟然咁夠膽啊！全日嚟到做一個活動咧，我諗真係我哋都係冇乜幾多個㗎啦嚇。咁大家唔使擔心啊！哇，會唔會好悶㗎嗱？第一唔使擔心嘅，我哋個門口咧俾你入，亦都俾你出嘅。你覺得悶咧，你就走啦。但係咧，我話俾你聽，從來冇人覺得悶嘅，只會覺得咁快完㗎啦咁樣嘅啫。因為我哋嘅活動咧係好悉心安排啊！我哋全部嘅負責人咧都係女士喎。咁我哋將大家都係唔同人生嘅階段啦，唔同嘅背景咧，將自己最好嘅嘢、最 talent 嘅嘢咧，就貢獻晒俾我哋呢個活動，就係為咗嗰一日咯。即係好有編排嘅，即係成個嘅流程，每一個嘅時間有唔同嘅活動嘅。
同埋我感受到咧，你哋嗰個價錢嗰個安排咧，以往譬如好多嘢都係二人同行會有 discount 咧，係諗住大家攞着數。但我知道你哋咧係希望唔好一個人孤零零去，而係有個人去完你個聚會之下咧，係彼此互相支持嘅。係啊，多謝樂希嘅推介。有時講起呢啲嘢，講起錢咧，自己人講就冇咁好嘛。咁啊，樂希幫我講咗就真係太好啦，效果就更加無敵啦。佢會幫我買2張飛㗎啦，一定。OK 嘅，我會幫你乜朋友你自己揾啦，2張飛冇問題嘅。冇問題。最緊要就係話我哋成個台咁多女士，係能夠好啊，係咁話啦。係啊，能夠用一日去改變自己，認識自己。試諗下，如果你話呢個聚會係肯令女士身邊嘅男士都去，我都想去，但奈何只係一個女性嘅聚會啊。係啊，係啊。咁咧就容許佢呢個，不如我再介多少少。我哋今年咧真係相當之大膽啊！老實講，我哋想營造一個 me time 俾你嘅，唔係得把口講㗎啦。而家大家唔好出聲坐度咁就 me time。No， 我哋會營造一個氣氛，你一入到去咧，你會點啊？哇嘅感覺嘅。咁由個燈光啦、環境嘅設計啦、音樂啦。最犀利，你知唔知咩？我哋有埋香薰嘅。哇！即係好似好，我哋嗰啲叫咩啊？即係好唔同嘅感受啊，唔同嘅 dimension 嘅感受都。每一樣嘢都計到，令到你個場景係可以舒舒服服，放低你自己嗰啲包袱，放低你自己嗰種抗拒力去接受所有嘅資訊啊。係啦，冇錯，呢個我哋真係花盡心思嘅。如果你唔嚟咧，就真係會後悔，會錯過咗好多好好嘅機會嚇，認識自己又認識新嘅朋友，同埋得到呢一份嘅支持啊！我覺得好，咁講下點樣報名啦，好嘛？好啊，好啊，嗱，咁第一咧，如果大家有查詢咧，當然可以，我哋有個 hotline 已經準備㗎啦，個電話咧就請大家寫低啦，289-309-9300，我重複一次，289-309-9300，咁亦都有我哋嘅 website 啦，我哋嘅英文名，我哋嘅中文名叫做你的美麗約會，嗰個你咧係女字邊嘅，即係話咧女士為主嘅。咁而我哋嘅 email 咧就係 lovebeautifuldate@gmail.com。Love Beautiful Date 即係 DATE 個 @gmail.com，咁大家可以 email 俾我哋啦，我哋有一個 Google Form 咧 send 俾你嘅，係好方便，好容易就可以報名噶啦。舉行嘅日期咧就係4月26號，最尾嗰個星期六啊，請大家咧盡快報名。其實我哋已經咧開始咗報名噶啦，已經相當之踴躍噶啦。好多謝黃麗明，我哋都會喺我哋嘅陽光早晨嘅 fan page 咧都會發放呢個消息，等大家多啲朋友可以支持到嘅你嘅。希望你加油，亦都我哋今年希望你嘅活動成功。多謝晒，多謝晒，拜拜 ，Thank you，拜拜。